翻嚟第21集嘅談奇異術。大家好，我係阿贊爆。我係洪師傅 ，hello。洪師傅好啊！大家好。好開心啊！我啱啱過去咗呢個星期咁啊 ，BBQ 大會啊。係啊。嗱，開翻你個飯啦。不過呢度唔多食嘢。唔係啊，真係好熱啊，大佬，我真係叫你大佬啦。唔係熱，好搞笑！你嗰時未到嗰陣時咧，我哋好多網友都喺度啊，講少少啲開心嘢俾大家分享下先。咁啊，個個都話：哎呀，師傅仲未到，師傅會唔會行到半路跌翻落去？唔行到半點，我喺行到半路死咗。跟住我喺度揈手，我有揾幾個壯丁落去抬師傅出嚟。乜嘅？嗱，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我哋好似就問咗好多人，好少人喺呢個旺角燒嘢食。啊，我都第一次。係啊，旺角中心我哋間女人街側邊。幾得意喎！係啊，咁啊燒下咧，咁啊突然之間落雨。阿師傅未到嗰時又落雨，跟住我哋話好過癮喎，即係有啲人話好過癮喎，落住雨燒嘢食，又即係有個帳篷，係啊，咁啊涼啲，咁啊有時候望一望下面，咁啊有一個網友我要譴責佢嘅，係啊，我一定要喺開咪譴責佢。點解咧？因為條友咧，佢話未試過高空雜物啊，跟住喺7樓抌咗啲雞翼骨。咁賤啊！喂，打去警署。食環署拉嘅，佢話喺9樓定7樓，我唔記得咗。7樓食下啲雞骨掉落。嚴格嚟講係8樓啊，佢唐伯啊。唐伯係啊，抌落去。跟住佢有個阿爸好過癮啊，好過癮啊！我話過咩癮啊？佢話我未試過咁過癮，我有幾個啊？我抌咗一支雞骨，一支好啦，唔好再抌啊！再抌我連嘢抌埋落去啊！呢位網友以後可以唔使嚟㗎啦。唔係咁 OK 啊！咁開心嘅，咁啊都有40幾個網友過嚟。哇！真係我哋嗰晚都〜逼爆場啊！即係嗰晚我見到有幾個網友咧都特登嚟撐場，佢冇燒咗嘢食嘅，喂，向你致歉啊！唔好意思啊，下次我請翻你食嘢啊！咁佢哋唔係話唔燒，係因為實在太過逼傑啦，係好爆啦，好緊要。咁有啲網友嚟到即係純撐啦，過嚟傾下偈啊！多謝晒。係啊，咁啊，同埋有啲帶小朋友嚟啦，幾開心啊！開心咁嚟到唔食嘢㗎，我食咗嘢啦。冇食到嘢啊！係啊，我唔食嘢，咁你嚟做咩？嚟開心下，傾下偈。咪最慘嗰兩個大人啊！一人的個小朋友行唐7樓啊，行到上唐8啦，我真係。都叫我意志可嘉，多謝你。同你哋講啦，你40幾人，包括師傅，所有人行上去都會喘氣。得我一個唔喘咧，我真係唔喘咧。係喎，喂，佢仲要阿包包仲要行2次喎，佢仲要落嚟接埋我上去再一劑喎。唔係第3次啊！第3次添嘛？係啊，即係我行去，跟住我咦？點解啲冇有喘氣？係啊，咦？城市人啊嘛，都市人嚟㗎。8層樓啫喎，跟住話師傅你平時你唔行樓梯咁，而家都冇。我懶惰啫。咁你話其他嗰啲有啲瘦蜢蜢嗰啲咧下成咦？有啲好 fit 個身形我。最肥嗰個係我。梗係唔係啦？你玩嘢係我啊嗰個。跟住我咪話佢。仲有阿寶寶咧。佢話今集聽啊嘛，我哋講埋你先。哦。邊個寶寶咧？你自己知啦。係啊。咁喂，大佬啊，你咁個咁上到嚟，咦？又喘氣又剩咁，即係嗱運動員即係運動員。爭好遠，真係爭好遠。我都唔喘氣喎，行咗幾。冇喘啊。唔係我初頭我唔覺㗎。初頭我唔覺，我唔喘氣㗎。我係上到嚟之後，我咪正常咁嘛，招呼下啲朋友啊，係嘛。跟住其他咦？跟住我咦做咩？你唔喘氣咩？我係喎，點解我會喘氣咧？但係你食煙唔喘氣㗎，我食住煙行。係咯，奇怪咯。即係運動係對於大家真係好處有益嘅。嗱，各位網友啲仔女快啲揾我教乒乓波。不過同埋仲有一樣嘢，我哋大家又我代表嗰晚咁多位網友多謝爆爆啊！阿爆爆又係咧，佢嗰晚係爆爆找數，咁佢將所有今次每人收嗰200蚊咧，全數不扣除任何費用，捐晒俾兒童癌病基金同埋無國界醫生喎。喂，我哋多謝爆爆，多謝爆爆。嗱，唔係其實唔想。點講咧？唔諗住唔講嘅，即係諗住唔喺活動前講嘅，諗住活動後先講嘅。我費事太多啦，因為我哋其實實在上面實在太過唔夠地方，我哋已經開咗4個爐，已經都爆啦，即係爆咯，好鬼後尾埋唔到去啦，啲人唔係已經變咗咧排球咁樣前後排攻擊啊！呢一排嘅人嚟燒，但係大家好合作咯。燒完之後咧就行喺後面食，真係好。跟住後邊嗰批人咧又插樹嘢，又過嚟燒。同埋我多謝嗰晚啲網友喎，個我係行完之後死咁滯啦，坐喺個大風扇前面涼咧，個個咧係拎嘢俾我食啊！你知唔知啦？跟住我仲話哇，我都未發完，我未坐夠5分鐘已經嗰隻碟爆晒啦！我多謝晒你咁多位。哇！有黑雞翼啊，燒燶晒啲腸啊！
我唔好咁啦，OK 霉晒啊嗰啲，冇咁事，你燒得好靚嘅。啲蜜已經霉晒啊！喂，唔係喎 OK 喎，不過後尾我請埋嗰兩個小朋友食咧。係，嗱講翻嘢先啦。咁其實嗰晚我哋就寫咗啲中文名嘅，係啊，同埋寫咗生肖。咁咧就叫師傅幫手作翻個福，係啊，咁啊，亦都嗰晚亦都叫咗師傅，即係叫回向大家啦。係啊，叫翻即係叫師傅特登望清楚每一個人，記得晒每一個人嘅人樣。係啦，咁仲有啲行家嗰啲都記得。預咗啦。係啊！你講緊行家咧，而家有人話俾我聽，而家好多人轉 channel 咧，話鬼同埋唔係奶叉燒奶燒肉嗰個係文噶嘛，不嬲都係噶啦，你冇聽談奇異術咩？跟住咧係話烏低文嘅，其實咧我想問呢樣嘢咧，得閒你問下佢哋係點樣文法，點樣烏法，其實唔係烏低文嘅。唔係烏低文。但係我哋唔講住，我哋揾呢個網再講。OK， 係啦，咁希望之後我哋有所有嘅有啲其他活動都大家多多支持啊！多謝晒。係啊，因為你大家見到搭馬我哋。不過你唔好再走數啦，話爆夠啦，咁多謝晒啦，多謝晒你。OK， 喂，咁真係㗎，嗰晚咧，即係嗰個地方嘅工作人員，都真係問我哋，你哋係咩機構啊？唔通小童群益會咩？我哋係你睇我哋喺老人院，唔係咯，成班唔係我係講人網站咁樣，佢話好多人，佢都唔好意思，因為其實一個爐咧，其實呢個地方其實 OK 幾好嘅，有時大家兩個人拍拖啊，或者一家人啊，又唔想去到深水灣赤柱嗰啲太遠咧，你喺旺角咁樣突然間興起咯，係啦，上去燒下嘢食，同埋啲嘢食其實又齊。OK 啊，我覺得任飲嘅啲嘢，OK， 值得一去，值得一去。任飲嘅，係啊，即係呢啲，因為有時燒嘢食我都講過啦，有時好頸渴你要買水，可能佢收你150蚊一個運頭，但係你買水又無端端買多咗成嚿水㗎嘛，嗰度啲水係任飲嘅，你見都 OK 啦，其實橙汁啊、忌廉啊咁樣都有嘅。同埋佢嗰度食物嗰個提供足夠。佢見你唔夠就加㗎啦。足夠。係啊，佢加到幾轉㗎。我之前去過一個即係其他朋友嗰啲網聚咧，去嗰個燒烤場咧，食晒冇。唔係食晒冇，佢俾一 set 你，食完咧你可以自己加咯，但係好都貴啊！佢一排金菇25蚊咯，一樽水就10蚊咯。有啲網友燒嘅金菇，一打開都唔夠3秒冇咗，跟住一打開之後諗住行過攞筷子翻嚟，咦啲金菇咧？不過嗰晚大家玩得好開心，好射啊！係啊，啲金菇咧食喺肚入面。不過如果冇咁熱啊，仲好。係咪下次我哋搞？係下次我哋搞打邊爐。打邊爐啊，好嘛？有啲咩網聚可以？我好似話咁健康㗎，又食下齋，又食下 BBQ，又打邊爐啊 ！OK 啊，打邊爐啊！我哋籌劃下，因為有啲網友，我哋再宣佈。因為阿金花阿四對金花喺度話：喂，好熱啊！好熱啊！喂，打邊爐好啊，打邊爐好啊！咁樣跟住我都可以啊，有要求咁啊，即係有啲盡量做啊，盡量做啦，咁即係大家都要食飯嘅夜晚，咁咪抽一晚出嚟打邊爐咯。好啊，係嘛？好啊，我又去揾下。同埋有位阿乜生咧，佢話冇酒飲啊，唔緊要，打邊爐先飲下。同你我又唔同你飲啦。有啲任飲噶嘛，任飲任食嗰啲啊嘛。我揾啲資料，好嘛？好啊，係啦，遲啲公佈啊。開心嘅，其實好玩好笑啊，係呢啲叫開心。即係大家有時即係我想講翻，又唔使話太大心理壓力嘅，即係出到嚟，大家當。因為我問咗好多網友，喂，你幾耐冇燒過嘢食啊？有啲10年喎。我都有啊。係啊，喺10幾年啊。咁我話我話平時係咪同屋企人一定要黐住啊？即係你老婆仔女一齊話呀，出到去都係㗎。我話通常都冇得燒嘅，都係啲即係啲招呼啲細路仔。咁我話咁今次咪好咯，即係重複翻啲童真，自己燒下嘢食，咁啊又唔使理下啲，又唔使理啲仔女啊、老婆嗰啲，咁啊自己喺度燒。我見有啲網友佢唔理我哋啊，瘋狂喺度自己燒。係 OK 嘅，由頭帶到落尾啊咁講。唔好咁啦，OK 嘅。唔係即係食得是福。唔係講下開心噶嘛？燒完我嗰條友燒完之後，喂我走先啦。哇！你真係齋燒啫。但係有啲都我哋喺度玩到成11點幾啊。12點走差唔多啦。係啊，11點幾成 OK 嘅，開心嘅。7點啊，11、2點你想點？差唔多咯，差唔多。係啦，究竟係啊？你想點啫？一句啊嘛，其實 OK 嘅。咁期待我哋下一次睇下去完台灣翻嚟啦，去台灣翻嚟我哋又打邊爐啊！好啊，10月打邊爐啊！好嘛，好啊！嗱，唔好再請啦，即係自己 A 仔。啱冇咁凍啊！唔係冇咁熱，不過唔緊要，喺室內都係有冷氣嘅。係 OK 嘅。同埋咧，其實同師傅籌劃緊，因為嚟緊就係過年。
係啦，咁啊希望過年前咧就我哋有啲活動可以做下。好啊，其實教人點樣可以有自己嘅趨吉避凶啊，係啊，來因為其實師傅，但我爆少少啦。嗱，師傅唔得嗰啲出聲，我 cut 咗佢啊，我好係啦，因為師傅之前都冇喺咪前講開就話，其實每一年咧，我哋點樣開年好緊要嘅，開得靚個年咧就嗰年都事事順利啊嘛。係啊，事事順利。放心啦，跟住係好多人開㗎啦。唔係你開冇問題，但係你開你都有方法開先得㗎，大哥。啱啊，啱啊。係嘛？係咪先？唔講。喂，今日啱啱有個網友講啊嘛，開頭就話有啲唔同嘅途徑會話俾人聽，叫人去酒店咧記得敲門撳鐘啊嘛。你記唔記得我哋有集講千祈唔好敲門撳鐘啊嘛？好耐咯。講咗之後咧，我哋話點解唔好咁做咧？因為如果你敲門撳鐘，即係認同佢嘅存在啊嘛。跟住而家開始轉 channel 啦，全部係啊。而家全部係轉晒話唔好敲門撳鐘啊嘛！哇，講咗出面啲人講咗好多年㗎咯喎。係啊，同埋你奶叉燒講有彭順先生10幾廿年拍嗰套戲開始已經講㗎啦，而家先轉 channel。最好笑到你前兩集就話講鬼奶叉燒奶燒，轉頭嗰兩集就話唔奶。洪師傅，你知唔知我哋個節目其實有個別名㗎，叫令到一個靈異節目。喂，其實我會覺得有一樣嘢就係話。你其實每個師傅有自己嗰套方法啦，你唔好抄咗人哋當自己先得㗎，你真係當啲網友死咁樣。不過有位網友講得幾正㗎，咩年代啊？你真係恰人哋唔聽網台。咪咯，同埋依家網台又好，電台又好，就算電視台又好，全部都有 copy 㗎嘛。梗係啦，係啦，各有各做啫。咪咯，你掹曬出嚟㗎嘛。講真，你蠢嘅。喂，另外一樣嘢，你夠班夠料，你大把嘢講啦，你使乜吸人嘢啫？咪有啲連個案都吸喎。低三下四真係。咦？咁熟嘅我哋自己，唔係啦，影衰晒。我仲以為咦，我話做咩？師傅嗰聲變咗另外把聲嘅，哦，原來唔係。唔係，你即係變咗你即係得罪講句，好多師傅大把有料，嗰啲係唔會咁做嘅。通常都係嗰啲咧唔夠班嗰啲，係嘛？會樣衰同埋俾人笑咯。係啊，即係就算我哋自己唔笑，出邊啲網友都笑啦。唔係師奶冇問題㗎，師奶喺我哋係香港社會係好緊要嘅一班人。你啱啱連啲師奶都鬧佢哋。你咁啊真係死得啦！會睇人俾人睇唔起。係咯，師奶係我哋香港嘅棟梁啊！唔好睇小師奶。做到俾人睇唔起嘅話，你話你唔係最好笑嘢就係佢有個師奶話咧，佢賣面膜膏咧一定賣到上市咯，俾人鬧完之後咧照抄，仲要當自己嘅。唉，話你邊個你自己知啦。算啦。好，繼續。係啦，繼續講係啦。咁啊，BBQ 講完啦。咁咧就繼續講翻。咁台灣行咁啊，都依家都做報名緊嘅。係啦，因為呢個禮拜就要開始做台證啊。係啊，要做㗎啦。係啊，因為有啲原來好煩，我都唔知。原來咩大陸出世，跟住又 passport，又香港出世就好啲咯。唔同咁啊，有啲係攞加拿大護照嘅。咁又麻煩啲。係啊，麻煩些少。係啦，咁如果要攞日本護照就冇嘢喎，台灣係好正㗎喎。唔緊要。我而家搞緊嘅，係啦。咁啊，各位網友，咁啊爭取個時間啦。咁啊，呢個禮拜嗱一聲再聯絡我啦。如果係嘅，係啦，因為過咗今次我哋之後應該就唔會再搞台灣團啦。唔搞啦。係啦，因為有啲網友話留翻下次，咁冇得留翻下次啦，睇緣分啦。我哋搞大陸團。係啊，搞大陸團啦，東莞一日遊。係啦，爆咗大五一日唔得。一日得。三圍兩夜玩啲，理大嗰啲係咪先？理大都過一條龍。唔係台東喎。唔係台東，我明喺中國國內啊嘛，係嘛？轉運團啊！我諗嗰個唔係轉運團，嗰個係沖涼團。其他師傅教你沖花涼啊，我爆沖就教你沖呢個殘廢人涼。有冇試過坐喺度唔使喐，有人幫你沖？喺醫院嗰時咪係咯，唔使醫院嘅我哋正正常常。明解。喂，唔好講呢啲。又變咗 man 台啦，係啦，咁嗱開心啊嘛，啲人話我哋兩個好搞笑，係咯，話我哋好夾，叫我哋開集講下點解我哋兩個可以咁夾，同識咗幾耐喎？唔講你聽啊！喂，嗱咁啊，台灣團啦，唔多講，大家聽翻之前嗰啲節目啊，聽翻之前嗰啲，咁咧就回應翻一個網友先喺 BBQ 我哋係唔單止帶去3間廟嘅 ，OK， 我講咗多次噶啦。如果3間廟咧就揾你笨奪啊！係啊，係唔係3間廟？一日去一間咧，你去起廟啊？係啊，唔係3間廟嘅，即係冇10間都有8間嘅。一定有。係啊，係冇10間8間。我講緊朝頭早啊，夜晚爆衝嗰 part 啦。唔係，都係帶你睇艷貌。唔係咁我依家其實我籌帳緊一樣嘢嘅，就係安排緊啲膳食同埋揾緊啲酒店啊嗰啲咁嘅嘢，因為逐間嘅資料係睇緊。我傻啦，大不了咪瞓街。冇啦，冇啦，係啦。瞓喺廟門口啊！聽日開即刻衝入去啊嘛。你真係打嘅真係㗎。好啊，咁第二樣嘢咁都感謝各位網友嘅，因為我哋最近呢10集8集咧。
其實都每一集嘅節目嘅 like 咧都過200嘅，係啦。你又嚟啦，死即係感謝網友嘅。咁啊，最勁嗰集就530個 like。但係得一集咁大把，有啲唔滿意。咁其實因為咧上一集就話我哋過1000個 like 咧，咁啊下一季就阿師傅會講翻佢自傳啦，係啦。不過其實頭先都同師傅講開，又話師傅其實因為頭先有時見啲網友嗰啲師傅都講眼濕濕嘅，有時講翻。係啊，其實好慘啊！講我喂講真，唔係我知好多人中意聽，但係你講我好矛盾啊！矛盾講啊！好矛盾，一方面咁唔單止網友中意聽，我都想聽，因為好多嘢你都冇講俾我聽。其實你話童年嗰 part 咧，基本上我只係講咗2成咋。唉，唔係因為我有時對住你兩條友，我都係嘻哈㗎。你冇可能睇到我背後係咁噶嘛？係嘛？同埋頭先講有一個因為嗰個網友係知道有啲發生事嗰啲步驟啊，係牽涉到一啲部門嘅。咁佢一聽之後，我講真講假你聽下知，嗰位網友都眼濕濕啊！聽完之後，即係唔係講，梗係人都想聽啦。其實好多人 PM 咗我㗎，但係另外一樣嘢。要勾起痛苦回憶啦！你哋聽就喺度幻想啫，但係我係當日係發生緊噶嘛，即係你叫我 call 翻起嗰個有少少殘忍啊！我就正常嘅回憶，所以我咪想睇咯。只要有邊一集過1000嘅，咁 OK 啦。因為嗱過1000嘅，因為始終呢個節目係爆衝係總監製，咁佢講，既然我喺度講咗嘅，咁我亦都會講。當然啦。如果有啲去到我唔想再講嗰個位咧，我就會唔講嘅。咁亦都希望你體諒。因為係嚇親我嘅。係啊，其實呆㗎，真係。因為我嗱好老實，有時私底下我同你兩條友去食嘢㗎嘛。係食嘢，成日去食嘢，食飯咁啊，傾偈又乜都好咁啊。咁我問你一定會講嘅，但係我唔敢問喎，因為無端端眼濕濕咁嗰時。即係有時啲畫面咧。我攬住你好唔攬住？你唔好攬住我。多謝，唔使。多謝晒你。不過有時啲嘢就係話其實好老實講。痛苦嘅嘢咧，呢一個始終一個好深層嘅烙印啊！即係你話勾翻起回憶，慘㗎。如果你話勾完回憶，哇，好似棟篤笑咁嘅，由頭講到落尾嘅，你冇感覺嘅，咁呢啲已經係虛構古仔啦。你明唔明啊？如果係真嘅，一定會唔開心啦。即係你死老豆老母，你就算冇感情，你都會傷心噶嘛。所以我話師傅話好矛盾。一方面我話好想快啲，好多人想聽，好多人 PM 咗。係好多人，即係我話想快啲去到1000，跟住一方面我又唔係好想去到1000喎。好多就係話想聽我嘅自傳，繼續下一集，同埋想聽更多嘅個案啊。係。其實而家我哋嘅個案咧就頭先我都要同阿爆爆講嗬，而家嘅又講啲，以前嘅我又講啲。係，即係我哋慢慢搬緊嘅。但係你都要俾啲動力我哋㗎。要嘅，得個100零200，覺得嗰一集500。200個 OK 嘅多啊，咪有啲200-300，其他好多台啲黃牌節目都冇啊，100零嘅咋。另外講一樣嘢就係，我同爆爆一齊做喎，我唔值，爆爆都值啦。你唔好搞啦，你真嘅喂嗱，又講翻轉頭啦。喂，我咧就好少聽網台嘅，因為其實咧我喺12年前咧，應該我係做過一次網台嘅嘉賓㗎。嗰陣時係某大明星，即係佢私底下網台嗰個網台，唔知啲人知唔知啦？我唔記得個網台叫咩名啊。佢喺香港殯儀館隔離有間酒店，嗰個節目叫做污糟嘢啊。講鬼㗎。咁嗰陣時就我上去就係都係講嘅。嗰陣時係第一代嘅開埋名都唔怕啦，係林馬斯小姐做主持嘅，好耐啦。12年前13冇啊，唔止13、14年前度啦，個台已經結業咗㗎啦。但係你諗下，其實嗰陣時我第一次接咗網台啫嘛，跟住我都唔知係乜，咁啊是但啦，有訪問我咁啊話咦阿靚女林馬斯小姐做喎，好啊，咁上咗去，跟住喺度冇接咗網台㗎啦，即係就算嗰時好興我都冇，係有一次無意中。07年開始興翻嘅。我真係唔知啊。咁咧就無意中聽咗，我成日講，其實有聽我節目，我講好多次噶啦。我就聽爆聰做嗰個宇宙之謎啊。宇宙之謎。哇！笑到甩肺啊！其實值得一聽嘅，好笑嘅。但係佢而家嘅節目停咗啦。咁就係嗰次之後咧，我係好中意聽爆聰做節目㗎，好笑，唔係擦鞋真嘅，好好笑。唔係我諗起，如果我攬住你咧，我會俾人覺得我係托也哥咯。即係邊個？托也咧，最近日本好興㗎。唔識。咁咧就吹神托也男人嚟㗎，不過同性戀，佢中意同啲男仔用口。冇人信你係啦。我樣似啊嘛，猥瑣。唔似。只要你一講個名，我係爆聰。唔係佢而家專傳授俾港女啊嘛，佢話專傳授俾港女口技之謎啊嘛。死啦你！
尋其真相。咁講翻，今日講翻少少講翻一個好得意嘅新聞。好啊好啊，係啦，咁係都幾大熱㗎。係啊，啱啱呢類又好 hit 嘅。係啊，都有少少即係掹邊關我哋少少啦，唔關事，冇啲攞條嘢出嚟，唔係攞條電線啊！你唔好講咁核突啦，死仔！係咯，但係咁我講少少啦，有睇前一兩日嘅蘋果新聞都有㗎啦。咁咧就因為蘋果出得嘅話，就我哋一定出得嘅，唔怕，我哋掹衫未？係啦，咁無業行咁咧就食咗做法事啊，替婦人呢個改患兼呢個治好呢個智障兒嘅。OK，咁結果做法事咧就變咗性交同埋肛交，係啦，咁梗係揦嘢啦條友，一定揦嘢，係啦，咁搞笑呢條友，咁就因為其實話説咧就阿事主咁X 小姐咁其實有個孖生嘅姐姐，係啦，咁咧就話好信呢位阿楊生楊勝新先生，我唔怪響你傳，響佢傳統，咁撲街，咁撲街，係啦，咁撲街，咁楊勝新先生咁昆人啦，咁佢又話因為佢成日鬧個事主死蠢啦，咁生咗個弱智，佢長嘅咩？黐線嘅，你估有得揀嘅？佢唔想生個資優兒童白痴，個個都想㗎啦，係咯，佢成日鬧，係我兜巴車佢，仲要生個智障不過唔緊要，咁可以幫佢改患，咁就叫佢家姐落去買啲香腸啊，買啲 KY 啊、潤滑油啊、潤滑劑啊，最後成隻手，佢成隻拳頭塞咗落去個陰道入面啊！我冇睇呢單新聞，但係我有聽我太太同我講。係啊，佢塞下就塞，跟住其實嗰個事主就嗌唔好啊，嗌成嘅，因為佢嗰個事主就生咗個仔之後就離咗婚㗎啦，咁你依家同個男朋友一齊，跟住佢我同你性交之後咧，你之後同你男朋友咧就會好好㗎啦，就唔會有咩事㗎啦。性交完之後咧，你個陰道壁嗰度會生啲牙仔出嚟㗎。咁生牙係啊，我嚟食飯啊！唔係，其實嗰啲可能係芒果嚟嘅。你死你！我諗過嗰啲。等我同你諗一諗啲芒果。死！芒果係一種性病嘅種，即係衰。喂，呢個節目老有鹹魚嘅死仔，你鹹死啲人啊！揦死你哋病歷啫嘛，即係話等於你咳咁解啫嘛，你死咳同呢啲點同啦？講翻繼續啦，咁咧就花近3個鐘頭咧就走去，咁最後連成個拳頭都塞咗落去啊！咁總之搞完之後，咁最後咁佢家姐都傻，佢家姐隔離都扶一齊幫手又成，又鼓勵佢個妹又呢個嗰個。係啊，搞完之後佢咁翻到屋企，咁家姐可能醒覺咗啦，咁咧跪低咁又喊住佢，每個人最後咁報警啦。一定啦，呢啲唔使講。喂，大佬，唔使諗啊！你要人緣，你過嚟同我哋傾下啦。喂，同埋仲有蝴蝶俾個蝴蝶派你帶下大哥。喂，同埋仲有一樣嘢，我講過啦，真正嘅師傅係唔會掂嗰個，都唔掂，唔掂噶。你見家慈係唔掂女性信眾噶嘛？係啊，唔會嘅，冇可能嘅，同埋。即係唔係唔同情你，即係屋企有個即係比較不幸智障嘅小朋友咧，冇得改變噶嘛。即係正如我講過，有個人問有個客人問我哋話可唔可以攬個佛牌令個細路仔讀書聰明㗎？我話俾你聽係冇呢樣嘢噶嘛。呢樣嘢係假噶嘛。即係只可以你個佛牌係令你去識一班同埋群一班中意讀書嘅人，即係改變你個即係嗰個身邊嘅遭遇係啦，但唔會令佢由一個。考0分，突然間攬一個牌變100分噶嘛？如果係呢個牌斷市啦，啱啱兒童王國個個衝嚟買啦，咁一班40幾人，我而家唔知係咪啊？可能有啲30幾人，咁仲有人考第尾嘅？個個100分，個邊個係第一啦？冇啊，個個99.5咯，咪係咯，同分咯。你變咗呢啲係邊有可能啊？同埋。唔係你性交已經係離譜，你仲要係性變態，呢個唔係你又同人講。香出落去陰道。你知嘅咩？你我做啊，邊係佢做一次？我而家俾你追上，即係變咗一樣嘢。呢啲咧，你根本唔使噶啦，佢唔使，你根本唔需要去付喎。佢直頭話俾你聽，買一張 KY。你即刻報警啊！唔使講嘢㗎，大包咁拍埋鼻屎都飛埋出嚟打到。即係你邊唔好話你話真係唔好話明門正唔正教啊！真正一個師傅嘅，就算係任何嗰啲咩魔教咧，唔會掂你嘅。點會性交轉運啊？佢一講 KY 係另外已經係即刻報警㗎啦，唔使傾㗎啦。唔係，同埋即係我唔知啊！真係如果譬如其他古靈精怪嗰啲，佢係唔會同個事主講呢嘢㗎嘛。唔會講呢啲嘢嘅，講呢啲嘢做咩啫？佢幫你佢如果可以要咁誇張啊！咁唔可以有啲 case 就唔可以越洋做啦。咪咯，使乜咁掂你？根本唔使掂你。其實個師傅有料咧，唔掂你坐喺度，我唔使你帶嘢，你都搞掂。喂，如果你中意呢個女信眾，你自己係單身嘅，咁你咪
咩係啦，追佢咯，光明正大。追唔到打電話同我傾啦，你死啦！即係光明正大咯，你玩埋晒啲性變態，你真係影衰晒呢行啊，影衰玄學界啊！唔係佢自己自稱師傅咋，佢自稱師傅就唔知係咪？唔係呢兩個字都影衰埋，即係你話有時嗰啲煮餸好叻嗰啲又係師傅，剪頭髮好叻嗰啲又係師傅，啱唔啱啊？呢啲都影衰埋，啱唔啱啊？即係其實出面真係好鬼多呢啲咁嘅神棍，呢啲咁嘅。周圍都係，即係講緊你冇錢出去玩出聲啦，不如同過嚟同我傾下，我借啲我一百充醒你啊！千幾百我都俾得起。阿賺爆包個場俾你玩一單。唔係我都唔想出面咁多受害者嘅咩啊？誇張得滯啊！同埋你我哋即係深表同情嗰位受害者啦。就係呢啲應該係嚴懲嘅，唔好講嘅，冇得傾㗎啦。會生牙啊嘛！多餘啦，生棚牙嚟做咩啊？食壽司啊？生棚牙係咪黐線？根本無稽。喂，呢個人直頭離晒譜，唔拎，咁即係最好咧，拎翻國內打靶，呢費事嘥時間。算啦，冇嬲。咁我哋休息一陣，咁啊轉頭翻嚟講第二節嘅內容。好啦，1秒之後啊，咁快就翻第二節啦，唉，真係好。咁啊，第二節咁今集嗱，我哋慢慢每一集咧有啲網友都會問㗎，我哋每一集啲內容都會跳嚟跳去，有啲改緊㗎，大家知㗎啦，大家聽我呢個節目咧自己有啦，咁啊唔多講呢樣嘢，佢哋啲人話我廢話太多，你有啊？唔係。BBQ 有啲人話我唔好講咁多廢話，話唔講咁多廢話冇聽。唔係你話唔講，你咪睇第二個台咯，咪聽第二個節目咯。唔係我啊中意阿伯講嘢嘅。講下傾下偈啦。喂，好啦，咁嗱有一樣嘢咧，經過 BBQ 之後咧，我話過嗰個網友，我要講佢 case 出嚟同大家分享。我同佢講咗，佢話好啊。佢成日話點解你仲未到講我 case 啊？你想講啊？係啊，好。插你隊先。我哋講要係。插你隊先係。嗱咁我係照舊啦，唔開名啊，唔講名唔講姓啦。咁其實呢位網友其實之前咧都嚟過啲其他網聚，即係我哋其他即係唔係 BBQ 嘅之前啲網聚嚟過。其實佢係乜嘢場都撐。係啊，咁咪一見我哋幾次，其實都好開心。咁啊每一次其實我講少少我對呢個網友，因為我冇發我唔知，但我就係基本感覺。越嚟越開心，佢見到我哋。佢過癮嘅，佢本身都過癮嘅。不過成日問埋晒唔應該問嘅嘢。你知唔知我講緊你啊？係啊，錯夫而家係一個男士嚟嘅 ，OK， 頭髮唔係好長，有少少白底咁。就嚟知係邊個啦？不如鋪佢幅相出嚟。唔係圓面嘅，長面嘅。O K 嘅，佢本身個性格幾好嘅。係啊 ，O K 嘅。咁我唔記得咗佢之前過嚟求助過我係咩？要師傅打一打。佢嗰陣時想個人個事運好啲，同埋嗰個投資運好啲。佢係問到明嘅，自由工作嘅，佢自己老細嚟嘅。係自己老闆。但係佢就話想個投資運都得嘅。但係啱啱你見佢嗰陣時，阿師傅，你啱啱見呢位網友嗰陣時，你對佢嘅感覺係？即係佢話冇乜運啦，定係普普通通咯，削啲啊，定係點？可以用個削字形容咯，係嘛？咁佢唔削佢咯，佢。我見佢係冇乜光澤，我最記得㗎啦，佢塊面。灰咁佢係被指話嗰啲好黑仔嗰啲咯。唔係，但係佢塊面冇乜光澤。叫做得罪講句就話冇乜運行喎，嗱睇呢個咯，你明唔明？即係個example啦，可以係即係呢隻。但係佢個人就 OK 嘅性格，我中意嘅。即係如果男人嚟講咧，我幾中意佢嘅，一就一，二就二。雖然咧某程度上佢成日問埋晒唔應該問嘅嘢，跟住又俾我插㗎啦。之後咧佢就對我好 friend 嘅，而家 friend 曬㗎，好笑嘅，唔係嘅，好笑嘅，有陣時就係師傅嗰個問下啫，好得意嘅。OK。咁好啦，佢嚟咧就求話希望嗰個點講啊？喺佢自己嘅生意上多啲新嘅客路同埋佢有時中意炒股票嘅佢而家香港好多人炒股票，係啦，佢就想個股票上面有斬獲。咁我就同佢講嗱，有咩其實有嘅。OK，投資同投機係兩樣嘢。投資咧就係你買落去。大約係咁，唔係即日先喎，即係你今日買，朝頭早買，有機會晏晝走一兩轉㗎啦。細嘅即係基本上嚟賭，呢啲叫投機。係啦。咁我就話嗱，投機可以幫到你嘅，
但係咧，我希望得，即係賭錢。即係賭錢啫嘛，有賭錢嘅嘢嘅，但係我唔係嘛，我唔鼓勵啊。咁就用去投資。咁好啦，咁佢哋求一樣嘢，同埋佢係求希望喺生意上有啲突破。即係揾啲新嘅客源啦，因為佢自己自己係老細啊嘛，舊嗰啲就有新嘅衝擊。係啦，咁佢咧就嗰次同我哋講，咁佢嚟揾咗嚟幫手之後咧，咁啊佢生意上咧有啲新嘅進展啦。第一樣嘢咯，同埋第二樣嘢佢就發現咗喺生意上原來佢出咗有個漏洞，係一路都唔知嘅。係啊，每次交易可以慳翻幾千蚊。係啦，竟然俾佢發現咗呢樣嘢，咁佢好開心㗎喎。咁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咧，佢投資幫到佢啊嘛。咁個投資嘅金額係幾多咧？佢每個月可以賺到嗱，我唔講個實數出嚟，唔好講個 number 出嚟。賺20%。點為之20%咧？舉個例，你100萬本，即係你每個月賺到20萬咯。喂，大佬啊 ，OK 啊，唔係啊，啲分 manager 都做唔到啦。呢個我唔知啊，但係起碼你嚟揾我哋幫手嘅費用，全部回本有突。所以佢當日嚟咧，佢唔係半信半疑，佢話希望咧我可以賺得翻晒，你一定幫到你。唔係，其實有時啲網友即係喺度同啲網友講翻啦。喂，你信你就唔該你信足啲，你唔好半信半疑。3成咁樣，你做乜鬼？咪都係嗰句啦。以前有一位好大嘅法王講過㗎，佢講英文啦嚇，我翻譯翻先。中文。係啦，你信幾多，我先可以加持到你幾多。舉個例如你信我10%，我淨係可以加持到10%俾你。點解咁講咧？假設佢個法門係一壺水啊。你揸住個神台杯嚟斟水，我斟到滿你都寫啦。唔係嘅，你揸住個缽嚟斟水嘅，你咪斟極都有咯。一樣道理啫嘛。你明唔明？你唔信我係加持唔到你噶嘛。呢個事實啦，眼見我哋嗰個 case 啦，好多。有啲嚟到咧就佢咪唔信一半，咁你咪得一半咯。嗰個咧就係跟住仲要成日問我，喂，師傅，得唔得㗎？有幾多？唔係我答你我實會答你唔得㗎，唔得。你咁樣問個信心，你翻去等死。但係你話嗰個咧就係話希望賺到信心就得啦。其實有好多個而家見嗰啲個案，而家我哋講嗰啲真正嘅個案，我冇可能加埋爆槍去講大話㗎嘛。同埋啲個案會查我哋。因為佢網聚會去。係啊，啲網聚。頭先我哋真係講，佢哋會去，佢哋會有陣時傾開偈㗎嘛。佢喺直頭係話最緊要你信，而家起碼你回晒本啦。有突啦！喂，你一個月賺嗰個20%，佢一個月已經翻嚟有突，回晒啦。唔係啊，佢計埋台灣，同埋計埋有找啊，搞掂晒啲嘢。有陣時你間中嚟又同我哋食下燒肉。係啊，燒肉啊，搞下第二樣嘢，回晒本啦。同埋佢而家好開心。最緊要一樣嘢，你身為一個老闆，生意上有時啲漏洞唔係你唔知，你係冇留意到啊。你每次同埋呢個陷阱啊，喺文件上你會俾人哋抽你後腳㗎。到時咧你渣都冇埋啊。咁而家幾好？極唔抵啊！即係講緊係即係我個漏洞，我唔應該使呢筆錢嘅。喂，同埋你每單都要俾喎。佢每單都係我講緊幾千蚊，雖然可能幾千蚊覺得唔係好多。喂，大佬啊，你一個月做10單8單嗰幾皮嘢啦。係啊，同埋你唔係做一個月執笠㗎嘛間公司，啱唔啱啊？同埋做一樣嘢喎，呢啲唔係心理作用啦。咪現兜嘢嚟㗎嘛？係嘛？你話喂唔係啊？你帶咗個牌或者你做咗法事，你話我硬係覺得好啲心理作用啫。咁呢啲唔係心理作用啦。現兜嘢嚟㗎嘛？因為佢唔講，我哋唔知啊。我哋唔知，佢嗰日好開心同你傾偈。佢嗰日感謝我哋喺度講翻，喺度多謝翻我哋咁樣個大佬啊！即係我唔係話神嘅乜嘢，講緊你去拜神。拜完神之後，你都要還神㗎，即係佢哋翻去都感謝翻我哋。呢個事實啦，呢個禮貌嚟嘅。再嚟傾下偈。係有禮貌嚟嘅，咁多謝翻我哋，咁喺度講翻嘅嘢，我哋都會 OK 啊。即係我係講一句嘢啫，話你感覺良好，咁亦都幫到你，幫到，喂咁就夠啦。最緊要係啊，最緊要呢樣嘢啦，幫到你啦。跟住佢自己又口對，突晒口嘴，我 OK 啦，唔使講，我話唔好同我講。同埋你咪當你所有嘢順境順行順走咧，佢所有嘢就基本上好似架飛機咁起飛㗎啦。咁你起飛飛到咁上下，你又想繼續 upgrade 㗎。我師傅嗰個講緊佢投資呢樣嘢，譬如話有一啲法門或者一啲聖物諸如此類，其實係令到佢點咧？即係股票走勢定係佢清晰啲頭腦定點咧？第一咧可以順利啲咧，即係假設講得誇張啲嘅，即係例如你本來諗住睇中個 number 嘅，想落1 2 3 4 5 1 2 3 4 5，你想去買嘅，但係個法門會令你咧，如果買一隻股票會説到你趴街啦，一係就單機，一係你淨係唔知點解電話響，行咗去買唔到。OK，即係盡量係引開你，咁啊唔會話。你帶佛牌或者話做個法事就突然間話俾你嗱，其實咧你買2 3 4 5 6 7，嚟緊2 3 4 5係唔啱嘅。喂，大佬，你睇電影咩？啱唔啱啊？
OK，係嘛？呢樣嘢係幫到嘅，即係等佢個感覺會出現嘅。好似頭先我咁講啫嘛，嗰位家長問可唔可以帶個佛牌咧？我個仔會讀書成績突飛猛進，唔可以，冇呢啲嘢，只可以引你去一班嗰個大家都中意讀書嘅，係啦，大家都中意讀書嗰班人。咁你嗰啲小朋友見個個都讀書，佢咪又讀書咯？但唔係喎，你見去嗰班唔好嘅，又食煙啊，又睇鹹濕書啊，又撇嘢啊，咁你始終係咪變咗兩條路啊？首要你唔好俾我識到爆衝得啦。喂，識爆衝唔緊要，起碼你有節制啊嘛，係咪先？即係我嗰日唔係我唔係擦鞋，即係我講樣嘢。有個網友話佢好鹹濕，佢鹹濕佢冇鹹你就得啦，佢係男人嚟噶嘛。邊個話我好鹹濕啊？係啊，但係嗰晚有人想識你喎，講下係啊。唔好啦，嗰個唔。佢問我你結咗婚未喎？我話嚇。佢叫阿爆叔結咗婚未問我咩？唔係自己問㗎，唔好呢啲嘢講翻節目啲嘢，係好精彩咧呢些。你成日借啲意有意無意成日爆鬼我啲出嚟喎，衰你得啫，唔見有冇人問我結咗婚未？知啊，翻嚟，唔好講嗰啲嘢。好啦，喂，哎呀，笑下先。好啦，嗱咁啊，我哋咁講下今日介紹嘅平安繩啦。其實平安繩，其實呢樣嘢咧就。周街啊，成個泰國、香港啊，邊度都有。其實平安繩戴喺手上面有一條繩㗎嘛。有陣時唔係嗰啲彩帶，有陣時你去嗰啲飾物店咧，咪整條帶你有個扣，唔係嗰啲。平安繩都有七彩嘅，但係通常係織嘅。其實平安繩係咩咧？其實真正嘅平安繩咧係有分白色，同埋七彩嘅。即係兩隻嘅啫。兩隻嘅啫。咁而家創作到好勁都有。咁我而家我講正路嗰啲啦。咁有啲平安繩咧，七彩嗰啲咧就會上面擺粒子彈啊。子彈，因為嗰啲係相信咧，曾經有個傳說話啲江湖人士咧，帶咗呢隻嘅平安繩咧，就可以避開佢哋所謂嘅黃氣啦，即係差人咯。咁呢個相傳啫，有啲係帶隻老虎又話咩大膽啲啊，呢啲其實今日先搞笑，呢個得啖笑嘅啫。整隻嘢喺後面。嗰個係錯誤嘅做法啦。咁好啦，其實呢啲帶一啲飾物咧，當然啦，佢一定要受過和尚啊、師傅嘅加持啦。咁好啦，其實有隻白色，其實喺我心目中白色會好啲咯，唔係顏色嘅問題。其實如果你有陣時去泰國廟啊，或者去一啲大嘅寺廟咧，你會見到佢哋喺度開緊光㗎。咁有好多條白繩揼落嚟嘅，有啲就捆住神像啊，跟住咧白繩個繩頭咧就係啲和尚高僧啊揸住嚟念經嘅。咁念完經嗰啲白繩佢唔會抌晒佢噶嘛，佢咪逐條剪咯，剪完之後咪織埋佢咯，咁咪俾啲善信帶住咯。所以喺我心目中咧，呢啲係會好啲嘅。咁當然啦，咁你話係咪嗰啲七彩嗰啲冇用咧？未必嘅。咁你睇下，視乎而家嗰個 combination 個組合好多啊！有啲上面有隻老虎啊，有粒子彈啊，有啲個神像啊，有啲有隻鱷魚啊，有啲係蠍子啊，哇！基本上你數得出嘅嘢都有嘅。有啊，好多。但係最初都係一條繩嘅啫嘛。一條繩。其實你係相信個師傅力量，佢俾條繩你就得噶嘛。即係好多集之前我哋咪講過 Hello Kitty 啲故事嘅。即係個師傅有料嘅，佢加持咗隻 Hello Kitty， 你擠咗神台，你頂唔頂得順啫嘛？頂唔順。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調翻轉裝三招或者鹹蛋超人啦，你整個鹹蛋超人喺度，你對住佢我今日拜你吓，唔係啊嘛？我諗你屋企第一日有個仔黐咗啦，鹹蛋超人都拜埋，不如拜埋高達啦，係咯？即係變咗樣嘢，啲人係頂唔順啫嘛？你明唔明啊？明。係我又嚟啦，我個口頭禪喎，你明唔明啊？係啦。唔係好明。好啦，其實咧嗱，相傳咧，啲人成日話哎呀條平安繩幾時去唔要啊？好多人就話俾你聽，甩咗你咪唔好要咯。即係跌咗會跌㗎。咁好似佛牌咁啫嘛。有啲人話咦，大個佛牌點解會跌咗嘅？咁有人會答你㗎，個佛牌唔中意你咯。其實邊有呢啲嘢啊？咁你唔小心跌咗咪唔小心跌咗咯。咁邊會個佛牌唔中意你？我都跌咗幾鑊啦，你都知啊。你嗰啲係另外啦，另外啲嘢啊。你嗰啲係陰牌，唔係佛牌。即係變咗樣嘢咧，其實相傳咧就係話嗰啲平安繩啊，係經過啲高僧和尚啊，收咗啲孤魂野鬼入去㗎。唔驚㗎，嗰啲係有福德嘅鬼。咁你去揾到嗰條平安繩啦，即係假設你見到 A 平安繩，你就同嗰隻孤魂野鬼啊有個緣分。其實嗰啲係善靈嚟嘅，惡靈佢唔會收入去嘅。咁佢咧就借住呢條繩咧去保佑你事事順利啊，即係運氣好啊。咁佢收滿功德咧，咁當你嗰條繩爛咧斷咧，就即係佢行得啦。同埋你同佢已經係緣盡啦。咁好多人問，咁斷咗個平安繩點啊？係咪抌垃圾桶啊？其實就唔好。化咗佢得唔得？100分就係咁啦。
就係其實化咗佢，其實咁啲人又會問點化，又唔使話咩馬澤元寶啊，咩金銀溪寺，唔使咁誇張。經過啲廟掉。係啦，因為掉落啲廟嗰啲火爐度咯。因為你唔係喺屋企揾個打火機，咁你睇住火喎，你唔好喺張床上面燒喎，咪一陣間你都化埋喎。即係唔係講爛死啊？乜嘢有啲喂講明啊嘛？你知而家幾可愛嘅呢人，你師傅話化咁，我喺張床上面點著佢咪化，跟住你咪燒埋自己咯。係咪先？嗰陣時唔知邊個，今日頭先係話講人體自焚，嗰個唔係人體自焚，係你自己放火。咁你喺煙灰缸啊，或者咁你唔好燒完之後抌落廁所咯。咁煙灰缸啊，或者洗濕佢，你明唔明啊？講清楚啲好。即係變咗化咗佢就得㗎啦。其實而家個平安繩其實最主要嘅用途係保你平安啊！即係咩叫平安？出入平安啊！即係冇乜意外啊！咁你唔好諗住話又擋降頭啊！又唔怕被鬼啊，冇咁誇張嘅，即係基本上你正正常常做個人，即係祝福你咁解啫嘛。反而而家已經變咗飾物㗎啦，好多人咧帶到咧七彩㗎嘛。好多人過泰國就一抽二抽成手咁樣，幾廿磅咁繩。第一就平咯，其實佢嗰啲平安繩唔係好貴㗎咋。有限錢咯，18、8匹咁樣。咁又唔止，我咩8匹到啦而家。即係睇下你有冇公仔咯。如果你話就咩條繩嘅都可以嘅。Hello Kitty 唔得啊 ！Hello Kitty 俾人買專利嘅，擺唔得個平安繩。嗰個專利應該會遲啲會過嚟我度。係啊，OK。咁啊所以到時咧，你咪追條平安繩咯，Hello Kitty 平安繩。冇啦，即係變咗 OK 喎，有得諗喎。有陣時去到泰國玩咧，去到任何一間廟咧，你問啲和尚攞啊，咁你唔好口行行埋去攞，然之後行咗去喎，冇咁肉酸。雖然佢唔介意，咁你添，唔係咁唔喎，但係你添翻啲香油咯，即係你唔好咁厚面皮都鬼肉酸噶嘛。依家網上面隨時有賣符通啊，好多啊，有啲整埋個牌添，有一隻我最近見咧掛咗條好巨型嘅符通上去，我心諗做咩啫？降唔降頭我唔知擋唔擋到咯，起碼人哋拎到棍毆你咧，你拎嚟都擋得住咯，係咪先？其實同埋呢啲嘢最之前就係啲白色繩啊，白色繩咩五色菩提藤啊嗰啲咯，都係喺廟入面啲師傅，即係都係一啲雜物啊、一啲繩啊咁樣。係一啲繩整出嚟咯，同埋你話有陣時嗰陣時就話，相傳最勁嗰隻咧就叫五色菩提藤。五色菩提，個名都好型喎。話係傳說啊嚇，講古仔聽啊，係釋迦佛涅槃得道嗰棵菩提樹揾出嚟嗰5種顏色嘅藤而織成嘅平安繩，嗰隻就可以基本上係萬能嘅，所以後世就仿效有呢樣嘢啦，就出咗平安繩啦。其實平安繩就只係每一個師傅啊、和尚高僧啊，係期望你哋即係做個好人啊、平平安安啊、家庭快樂咁嘅啫嘛。其實唔會話你打之後飛黃騰達啦，話神鬼不侵啊、水火唔怕、飛天遁地冇可能嘅。呢啲係一啲好正路、好普通嘅嘢嘅。咁你話會唔會低個腰咧？正路我諗暫時冇人隻手唔長過自己條腰係嘛？係咯，即係正路呢啲冇乜大禁忌嘅。OK。咁同埋你話會唔會其實佢算唔算正路嘢？其實係正路嘢嚟㗎。咁你行房你冇留除咗條繩，你綁死裂㗎嘛？咪咯。即係變咗一樣嘢，有時啲嘢咧即係唔好去到太過偏激啊！偏激就變咗迷信㗎啦。就係咁啦。OK，算係正路嘢，算係其他，即係。其實當佢係一樣護身嘅祝福物品咯。咁你個人會舒服啲咯。太過辛苦啦。其實我成日都講呢樣嘢，因為成日有時一見好多上嚟求助嘅一啲網友啊，其實我有時真係同佢講話，其實你唔使太過太過好似好着意即係隨意啲，隨心隨意啦。即係唔使話哇！之前咧有邊個先話俾我聽咧？我話如果我犯得禁忌咧，咁我就點樣五雷轟頂天誅地滅啊！冇可能有呢啲嘢嘅，唔使咁驚嘅。係啊，因為我見佢好辛苦啊。係咯，即係佢有時即係我哋嗰啲網友 OK 啦，有啲佢自己帶住其他牌嗰啲咧，我見佢真係好辛苦啊，好驚噶嘛，好繃緊啊，成個去廁所又要將佢揈佢後邊啊，跟住除出又跟住又開又念一大輪經，又念一大輪經啊，跟住上嚟又成哇，跟住咩食少少唔知咩初一食肉又要念一輪經，其實如果呢啲係會有人做嘅，嗰啲係和尚。其實俗家人唔使咁誇張嘅，你係一個負擔啦變咗。係好辛苦，我見佢好似我真係你唔帶仲舒服喎嘛，舒舒服服。一切嘢咧隨緣隨心啦。咪係咯，即係會咁咯。OK，係啦。咁如果各位網友有時見開都知道係呢條係咩嚟㗎啦。係啦，有機會又可以帶下咁啊，無妨嘅，冇問題嘅。OK 嘅，係啦。咁好啦，咁我哋嗱一聲去下一節。嗱，今節咧下一節又有啲得意嘢啦。好。
翻嚟嗱呢個環節我哋又期待已久啊！因為點解咧？萬眾期待。點解？因為爆個案，談期個案又翻嚟啦。係啦，因為其實佢 BBQ 好多網友都好想聽翻呢個案啊。係。咁我哋即係既然有要求，我哋就講翻其他個案啦。係啦，因為之前我哋講泰國廟又講咗3集啦。係嗰個唔係泰國廟，佢係台灣廟。係喎。唔緊要，唔緊要。因為我好掛住啲泰妹。係泰容。我好耐冇食泰國嘢，得閒揾日同你食下先。唔好得閒。係喂，咁好啦。我哋九龍城嗰邊有炸泰國嘢食噶嘛？係啊，好似係係啊。呢睇下有冇早啲收，我哋死啦就行過去食蟹。係啊。好，正啊！唔好，我哋翻嚟。乜仲有一樣嘢啦？我喺度自首先。其實咧，好多網友叫講音牌啊。係。其實爆爆提咗我好多次噶啦，唔關爆爆事，爆爆係有幫你哋向我反映嘅。不過咧，我都係講嗰句，得嗰集500幾，冇乜推動力啊！你知咧，一個人老咧就善變噶啦嘛，即係我講緊我自己啊，你明唔明啊？一睇翻前，又明啊？跟住咧，一睇翻前面，都有啲100啊，點講音牌啊？明白，收到啦，大家。冇心機啦。收到。好，咁翻嚟，因為唔係好夠時間，我哋集係其實我哋一集節目得23分鐘㗎咋。係咩？我嚴格規定其他節目要去到23分鐘㗎。因為23分鐘你留翻5-6分鐘俾我播下廣告，跟住仲有1-2分鐘 opening 啊，放下歌啊。即係我哋集節目都 over 嘅，其實。咁今集時間到啦。唔好啦。其實呢個個案咧。係關於有啲水晶啦，其實玩水晶冇問題嘅，係呢一個人自己出現問題啫。咁呢個個案係點咧？其實呢個人咧就玩嗰啲水晶係玩到好靚，上晒腦噶啦。咁佢咧最初咧係個運氣唔好去玩啦，去嘗試，即係有陣時求事求姻緣咧係 OK 嘅。其實我記得師傅你喺個案度，即係喺自己度講過，你之前都去外國嗰時都接觸過。所以其實我覺得水晶係冇問題㗎，係嗰個人玩到咧，自己去咗另外走火入魔嘅境界啫嘛。咁佢其實就長話短説啦，其實好長篇嘅。咁佢嗰個人咧一路去玩，跟住無師自通啊，自己去嘗試去打坐觀想啊。其實最近我都接到一個網友反映嘅，佢自己咧得閒咧就喺度打坐啊。咁打坐咧就見到佢隻眼同好頭痛啊。其實佢問我應該點，我建議佢即刻停啊！咁佢就反駁我喎，幾正啊！佢唔係喎，好多外籍人士，咁佢梗係唔係外籍人士啦，佢用鬼佬嚟形容，但係我覺得咁啊冇乜禮貌，我哋用外籍人士。你已經好有禮貌㗎啦，我都要叫西人。外籍人士都係個無師自通啦，跟住我答咗佢，你又知？其實好多外籍人士自己都有跟師傅玩㗎。佢唔講啫。係啊，佢唔使話俾你聽，喺你面前去好 show off 自己嘅，唔需要㗎。咁既然你玩到去呢個 level，你就應該停啦。咁呢個人又係咁嘅喎，佢去最初去觀想，佢見到好得意嘅，佢見到好多嘢喺度天旋地轉咧。咁好啦，你可以話，咁你神經質啫。但係後尾佢觀想咧，見到有一座水晶山，裏面有一隻叫做精靈啊。精靈係乜嘢咧？外國人叫 fairy， 即係嗰隻嗱，大家有冇睇 Peter Pan 啊？小飛俠。小飛俠側邊有隻飛係啦，有一個女仔綠色衫，一隻翼，好似隻蝴蝶咁嘅，但係人嚟嘅，叮咁多隻，識講嘢又識嗰啲就係啦。咁佢就覺得佢好好喎，即係成日去幫佢排難解困啊，即係令佢走出個困境啊。咁佢就日而久之就相信咗呢一個所謂嘅精靈就係佢嘅護守神。即我冒犯講句啦。係精靈定係鬼，你都分唔到。後尾係佢係好沉醉到去極端啊！咁後尾係佢冇問，佢覺得冇問題㗎。後尾係佢屋企人揾我哋嚟求助啊！咁我哋就叫佢請嗰隻精靈出嚟，佢係請唔到，嗰隻嘢唔敢出嚟。咁後尾咧，我哋同佢去算啦，算完之後咧，其實嗰一隻係靈界嚟嘅，即係佢幻化做精靈。但係有個難度啦，我哋係冇可能夾硬去收佢。我講過啦，就算幾多嘅師傅真係真正嗰啲唔會你話我覺得你唔好，我話收你就收你，我話冧你就冧你，冇可能㗎。咁我哋同佢傾，咁嗰個所謂嘅精靈就講咗一樣嘢，係佢請我嚟㗎嘛。係咯，我冇害佢啊。我亦都佢請我嚟，佢叫我嚟，我咪嚟咯。咁亦除非佢叫我走咯。咁我哋後尾係跟咗好耐呢個 case。同埋佢嗰個所謂嘅當局者迷咧，佢就好似俾鬼迷咁啊！
咁你話佢事業順唔順利咧？最初 OK 嘅，所有嘢得㗎。佢求乜有乜㗎。但係後尾咧，可能嗰個我哋叫佢做叫翻個精靈先啦。係咯。佢嘅能力有限啊。即係例如我舉例啫嚇，例如佢可以幫你去到10萬蚊嘅。你由0去到10萬，佢做到嘅。到11萬唔得㗎啦。咁佢咪到唔得，佢咪一路令你去幻象啦。後尾最後一個女仔搞到咩 case 咧？去自殺，跳樓。但係後尾佢個屋企人咧，掹得住。咁而家你估下佢行場喺邊？青山100分，癲咗。唔係我哋唔做唔到，係始終係你請嚟揀嚟。你要自己解鈴還須繫鈴人，除非你咁就唔同喎。你直頭對住佢，我而家唔需要你，我請你走。你叫咗佢走咧，咁我哋就可以幫你出面啦。咁你有咩條件先走？但係佢唔啊，佢到而家聽佢屋企人講啊，佢都仲覺得自己可以同呢隻精靈去溝通啊，仲係眷戀佢係世界上最好嘅朋友啊。咁你係要攬住佢，咁我哋唔可以幫唔到嘅。其實真係天有天理，鬼界有鬼界嘅法則，唔係你話你中意去就人就人嘅，因為始終係你同佢結呢個業緣啊。我哋唔可以插手㗎。一定要佢主動。除非佢主動話，其實我唔要你啦。唔該你走啊。即係一個已經得㗎啦。得㗎啦。咁我哋就會幫你啦。即係你唔走，我哋就拚你走。同埋如果你走有咩條件，即係聽啦。傾啊，一定傾嘅。即係你變咗一樣嘢。好似呢家社會講，真係好似唔係社會講數。即係講真啦，你一個師傅，你話打散人打散人，你話拚人走就拚人走。喂，你中意點就點，你咪大晒。佢全世界得你一個價。冇可能噶嘛？呢啲會唔會過分咗啲咧？同埋某程度上，係咪應該係最完美嘅方法做咧？即係慢慢同佢傾完之後，確保100%佢係永遠唔翻嚟噶嘛？即係話我咪同你講過有啲個案嘅，係話佢超度咗，轉頭翻嚟啊嘛。唔係話啲師傅唔得，佢唔可以24小時幫住你噶嘛？可能有其他嘢做咧。跟住好啦，嗰剎那係走喎。真係行咗，轉頭諗下，咦？唔係喎，喺度有食有住，你又聽我點？我梗係翻嚟啦，同埋有一樣嘢就係話，唔係你大實砸死下就得嘅。開始明係嘛？開始有咁我唔使問你明唔明？明開始明，我報定案先。我開始明有少少，即係中係要有啲巧妙嘢嘅，係要傾嘅。即係唔係話你大晒，唔係大晒咪？我以前以為哇真係唔得啊，攞把刀哇係啊，一嘢插死你。係啦，跟住咧哇咩黃？假設你做到，咁你咪又同嗰個所謂嘅事主啊。今世又同佢結個怨咯，係咯，下世咪又嚟過。你話打散佢啫，咁佢旁邊冇人㗎，咁仲有天理嘅。你話就有邊個就有邊個。唔係我以前未。你啱㗎，即係好似一樣嘢啫嘛。件事成日都。如果係你做到，點解個天做唔到？個天唔快過你？其他高發過你嘅師傅咧，咁點咧？唔係咯，個咪出晒嚟殺晒所有，鏟晒所有靈體，咪成個世上唔會有人再撞鬼啊！7月咪好安靜咯。唔係咯，有陣時啲嘢咧，事實歸事實，法界有法界嘅理，係咪先？人間有人間嘅法，啱唔啱啊？唔係夾硬嚟。開始明，依家之後開始。慢慢啦。因為我啲唔跟唔係好夠。唔係唔跟唔夠，有陣時可能由細至大太過根深蒂固啊！啲電影一唔妥就拉把劍出嚟，殺。係啊！我豬腸別妖。跟住仲有啲咩糯米啊？喂，嗰啲咩糯米係好殭屍啊嘛！喂，如果我係隻殭屍，就執晒佢，整個糯米飯，太啦老細，係咪？冬天啱晒啦，6-7小時又唔該。有啲可能之前真係俾嗰啲電視啊嗰太過唔到啦！即係我講過一樣嘢啊，最經典嗰套邵氏嗰套戲《養鬼仔》啊嘛。嗰個阿秦祥林先生話啊嘛，哎呀嗰個人點樣得罪我？跟住咧就有一個男仔一個女仔出嚟，爸爸，我已經整爛咗個臂力啦，一陣間咧佢就會撞車死啊！我喺度諗，我後尾係睇翻帶㗎。咦？點解我養唔到呢啲鬼仔嘅咧？如果我養到呢啲鬼仔，我開間車房。喂，你齋整臂力你都發達啦！嗱，乖啦，嗱，爸爸裝支香俾你，你同我整臂力啦。邊有可能啊？靈界臂力子。黐線！佢連呢隻鬼仔連車都識整，呢隻直頭攞諾貝爾獎啦！天才嚟㗎啦！呢隻鬼仔，唔好養佢啦，就優質培訓啦，做靈界之優生啦。OK 喎，唔使休息喎，佢哋。咪咯，又唔使擔好啊！跟住又揾多個，唔係啊，揾多一啲嗰啲紅衣女鬼做 reception 啦。先生你要咩啊？整乜嘢啊？係有幾正啊！啲化妝品由呢個狐仙提供咁。嗱，起碼冇最低工資啊，即係賺眼。佢投訴唔到你啊！你咪投訴咯，你投訴唔緊要咯，換個第二隻咯。厭怒喎！咪有陣時啲嘢咧太過分啦，誇張得滯啦。
OK，好啦，喂，咁節目差唔多，最後我哋而家其實每一集都有少少播歌環節，咁其實呢一首歌可以做出師傅嘅一啲心聲嚟嘅。有啲啦，即係你叫我講自傳咪呢個心聲咯。係一啲自傳嘅嘢，係咁啊，師傅係啊，自己揀嘅，自己揀嘅，係唔係？其實每一首歌都係師傅自己揀嘅，咁都呼應翻。如果你聽到尹光啲歌，就係阿伯伯揀㗎嘛。咁呼應翻每一集嘅節目一啲前面嘅一啲題目嘅嘢啦，啲細節啦，係啦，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咯喎，下集翻嚟見，期待下一集喎，好啊，好，下集見，拜拜。拜拜。